咁我今日咧就開咗一個新頻道啦，係 KDKG 頻道啦。咁我會玩一隻 game 係籃球 game 嚟嘅，係啦。係啦，咁呢個頻道咧就係我哋兩個一齊拍片嘅啦。係啦，如果想睇我哋兩個咧一齊拍片咧，就睇呢個啦。咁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啊！訂閱啊！好啦，我哋今日咧就玩呢個籃球嘅 game 啦。咁呢個 game 咧就係玩一個人啦，射籃嘅，係啦。咁咧我哋而家就即刻玩啊！咁咧呢個人啦，呢個係啦，呢個人。咁我電話咧，我哋要撳住呢個，咁拉上去咧，佢就會跳啦。然後喺呢個時候咧，就要射籃。咁咧唔入咧，咁就冇噶啦。咁咧我咧最高紀錄係15球嘅。喂，哎，一陣，喂。我哋要追翻呢球啦！呢個人係咪有超能力㗎佢？佢慢鏡啫，喂，你手縮開啦。咁咧，我哋再嚟多球。咁係啦，大家可能睇唔到啦嚇。咁搬翻個 cam 先，呢一度咧係有呢個嘅數量波嘅，係啦。咁我哋講，咁佢咁而家都玩啦。好係入呢度，最好似踩波車啊！喂！咩事啊？最後2球啦！喂，咩事啊？佢我哋喂咩事咧？我想問呢個遊戲係咪有少少錯誤咧？嗱，咁呢個就係我嘅紀錄啦，係啊，最高紀錄就係呢個嘅16紀錄啦。咁就係佢玩嘅。可以換波喎，好似乜你有波咩？真係配波喎，係。好，哇！咁又插針啊！係到我啦。點解就你啊？我都未輸。俾一球啦。其實我想問咧，佢啲籃球技術咧，做乜事啊？佢其實我想問，佢而家係玩緊啲咩運動啦？我想問。係咯。哇！佢玩軟泥泥運動。入，哎！你玩晒啦！我吞下。而家你玩晒啦！佢而家玩軟泥泥運動啫喎，根本就唔係玩緊籃球，係軟泥泥運動。是啦。咁都走開啦你！點解啊？我都未完。入咗球。哇！呢度係咪度有啲嘢？呢個上面呢一有架飛船啊嘛。喂！喂，射啦你，咪等佢跌落嚟先射。你搞人啊你！一字馬喎，一字馬。其實呢個軟泥泥運動咧，佢唔係籃球嚟嘅，係軟泥泥運動，仲識體操、拉筋，就係一字馬。仲有點解個球會咁硬嘅？可以一下撞走我嘅點解？哇！係啊，到我啦，佢走開啦。好，翻嚟 KT 頻道。好，我哋而家開始玩。哇！又做乜嘢啊？又一開始就鬆手。哇！咩事啊？你唔好笑得咁大聲啦！軟泥泥運動。一字馬佢有嘛？0球嘅而家暫時係。哎呀！哎呀！真係咁冇發癲啊！咁可能咧，我哋下次會拍翻 Five and Freddy 嘅。係啊 ，2啊係，都幾恐怖下個。Oh yeah！終於入咗1球啦，開齋咯！哇！我入咗16球啊！嗰陣時。大細你。仲有。唔有啦，冇可能有。哇！打嗰個位男人最痛。哇！呢個做咩啊？神運啊！呢個咩？神運啊！拉筋運動啊，佢而家。係啊，神運啊！軟泥泥運動啊，唔係咧，如果你落咗地咧，呢個一波就彈到你個咕咕嗰度，咁就拜拜㗎啦。爆埋添啊！好啦，就你啊！廣告走開。Play。我射，再嚟多一球靚波。字馬射呢個係。好型啊！每次嘅跳嗰陣時都。
好啦，咁而家咧，我哋翻到嚟佢有現場，時間呢度咧，哇哇！我個頭啊係軟賴賴運動，佢咧佢個貼我波啊啱啱叫軟賴賴，佢個成個身都軟賴哇賴，連入兩球，佢自己個波咧就飛街。飛啦個波飛啦，佢自己都飛埋，哇打爆我個頭啊佢個頭啦！佢就嚟打爆佢個頭。頭先咧仲有慈姑定大家俾人揼慈姑。哇！連入4球啦，喂，好啦，哇而家咧你有佢入5球啦咗好多球啦，咁我都唔知幾多球啦。哇！哇嗱睇佢鬆波啊佢，嗱係咪好差咧？嗱射啦佢而家要準備，係入嘅。喂，入咗啊！我再射啊！然後我就衝唔入啊！入啊！4球啦，仲有4個機會。入！呢個人其實我想問咧，佢咧係咪哇其實玩咧跌低嘅咧？其實佢唔係打緊籃球嘅，佢只係個手揸咗，表面上揸緊個波，但係其實咧佢咧其實想玩跌低嘅，係啦。咁佢而家咧跌低咧就係咁樣跌低啦，掉完個波就佢就跌低㗎啦。其實佢係玩跌低，名副其實嘅跌低。呢度就射喎，入啦！哇，好遠啊，好遠啊，遠到鏡頭遮住埋。呢射，哎呀！我哎呀，好哇！重啊你咁射入我就話你勁，你咁樣射入嘅話，個波好重喎。唉，嗱都話啦，哇，好厚啊！大家可能睇唔到人，但係而家仲睇到呢度都少少嘅。遮住咗，啊真係！我粒波啊，彈走咗啦！我粒波啊！哇，最後2次機會啦，好緊張啊！33，我俾挑戰到16，入得3球就得㗎啦。呢球入咗就得㗎啦，入波啊！求下你，入波啊！你唔係咁樣想諗住入啊嘛？好啊，認真啊！嗱，遮住咗個人，遮住咗個人啊！唔緊要，睇到佢射波。哇！佢射波姿勢咧係好正，係好恐怖嘅。佢咧呢個人咧就跌低咗㗎啦，佢唔使理佢㗎啦，佢死㗎啦，佢而家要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繼續我嘅頻道啦，喎耶！好，我哋而家嚟玩下啦，好，咁樣跟住又係唔入嘅，好，我哋而家再嚟個軟賴賴運動 Take 2，好，因為唔入嘅，我哋今日咧就其實咧就嚟完嘅啦，咁我呢球咧入嘅話，我哋可以繼續啦。掟咗跛咗，什麼東西呢？你隻腳跛咗喎！這個又是幹嘛呢？這個，哎呀，撞籃添！喂，呢個又係咩嚟㗎？邊個教佢咁樣做嘢㗎？喂！有跌咗喺後邊。哎呀，係乜嘢啊？佢啊！死咗2球，唔係一球就係1球1分。好，喂，到我挑戰。嗱，今日咧其實咧，我哋咧就完嘅啦。唔係，因為咧，我要挑戰多一次。佢話佢要挑戰一次喎，咁俾佢挑戰一次啦，好啦。換波。其實咧，我已經絕望㗎啦，其實。我其實冇希望玩㗎啦。係啊。呢度。因為我頭先已經輸咗好多次啦，係啦，佢得半邊面，係啊，馬一字馬咁樣射波，其實真係我隻腳俾佢窒住咗，我仲可以繼續㗎。入唔到，但係我每球都入到，入唔到。哎呀！我炸屁股，我入唔到啦！俾你炸我屁股，搞錯！炸我屁股，搞錯！好哇！我隻腳啊，又俾你整跛咗。要入籃你先至知道啲咩叫死啊！
而家終於知道咩叫死啦，好痛苦嘅係，好啦，哎呀，我個頭每次都擊中個頭嘅，再入下都話嘅啦，再入，哎，可唔可以唔好再入？射喎，唔好入，喂，慢動作，入啦，搞好錯煩啊！唔好再入啦，好攰啊！哇！唔好入，哎呀，我個頭啊！嚟到呢個射啦 ！Yes！喂，你唔好搞我！好啦，又翻到嚟爹哋頻道啦，係啦，咁我哋繼續玩啦。哎呀，佢踢我啊！救命啊！耶！哎呀，我殺咗呢個人啊！係，我操！使乜影住你大頭啊？哎呀，玩完啦！好拜